歡迎大家嚟到最新呢一集嘅利物浦古董大會啊！咁就好多嘢發生啦，咁啊講咗啲關心嘅事先啦。最關心嘅事其實咧就係祖達嘅逝世1週年。咁就球會首先就係喺呢個球場嘅外圍，咁就有一個即係雕塑，咁就即係永遠都擺喺度㗎啦，就向呢個祖達兄弟致敬啦。咁啊啱啱已經，我諗大家睇官方嘅 social media 都應該睇到係即係點樣㗎啦。咁我希望我有機會去嘅時候，可能影啲片啊、拍啲相咁樣啦。咁啊，但係暫時都未有機會去住啦。當然，咁啊因為即係睇世界盃啦，咁啊祖達嘅影子都仲喺世界盃裏邊出現嘅，咁就啱啱喺佢即係死忌1週年嘅時候，葡萄牙就出戰呢個克羅地亞啦。咁啊，即係玄學啲咁樣講，似乎真係祖達有保佑呢個葡萄牙喎。咁啊，即係最後贏咗呢個克羅地亞2-1。咁我諗絕大部分嘅爭論點都係放喺最後嗰個絕殺嘅絕殺啦。即係葡萄牙以為絕殺咗克羅地亞㗎啦，點知轉個頭克羅地亞就再絕殺翻，但係最後揸旗嗰個都係坐喺冷氣房嗰個嚟嘅，咁就最後就取消咗嗰個入球啦。喂，我睇咗好多次啊，真係，即係我重複睇咗唔同嘅人哋出嘅片總之即係咩角度啊咁樣，各樣嘢都睇暈晒，我都幾肯定真係冇掂到。咁跟住你話點解冇掂到都判佢有掂到啊？人哋而家科技昌明喎，即係個波有晶片喎，detect 到嘅喎，咁你冇得賴喎，真係有掂就有掂嘅咯。但係望一望嗱，我唔夠膽講100%啊，我淨係估啫，唔知有冇咁嘅可能性。因為個波咧，我睇嗰條片咧就係墜翻落嚟嘅時候咧，其實有一個葡萄牙嘅守衞咧係揩到嘅，咁係啦，係會改變方向嘅。會唔會嗰個心電圖嗰一下，其實唔係克羅地亞跳起嗰個球員頂到，係個波墜翻落嚟嘅時候，葡萄牙嗰個球員揩到咧？如果係嘅話咧，哇！克羅地亞呢一個即係被 DQ 就真係無辜到爆炸啦即係有冇可能嘅咧？其實即係理論上、邏輯上會唔會有可能嘅咧？其實哇！如果呢件事可能成真係老屈嘅喎，即係攞呢一個 A 聲用高科放去 B 聲技，用高科技去老屈啊！而家最慘係係啊，但係我先講咗，我再細心睇過，佢話佢個晶片係每一秒係會有500格喎。佢去到咁細嘅時候，如果咁樣老屈法係有證據喎，應該。但係我又有一個好唔客觀、好唔科學嘅諗法喎。你睇到個心電圖咧，佢咪得一下嘅。咁但係好明顯，葡萄牙嗰個守衞係揩到，咁其實至少有一下。咁如果克羅地亞嗰個球員真係跳起上嚟，真係掂到，咁其實理論上應該有2下心電，即係有2下心跳先啱嘅喎，係咪先？嗱，所以就係頭先個關鍵啦。究竟係咪真係1秒500下？佢如果去到咁細緻咧，咁佢嗰個長度就真係會顯示到多過叫做1秒嘅事啦。係啦，係啦。咁呢個就係真係啊，個科技同埋成個準則喺晒佢手咯。佢如果佢唔攞埋第2下嗰個出嚟咧，我諗不能服眾。其實我覺得而家係個科技咧，因為其實佢係話你睇個心電圖啦，其實係一下一下上嗰下嘅啫嘛。但係其實應該嗱，其實係咪應該咧，都未去到精準到知道個波係掂到邊個人噶嘛。即係如果喺一個混戰嘅情況之下，我同你2個一齊埋去頂個波，其實原來你頂咗先，我頂唔到噶嘛，但係就入咗我數咯。但係其實個波係唔會知道係頂到邊個噶嘛。道理上佢即係只係接觸，有嘢接觸咗。咁而家個情況其實有機會可能係咁樣噶喎，而喺個電光火石之間。所以就係話電光火石嗰個定義啊，佢話1秒有500下咧，佢真係講到好似超高科技。係要玩到再咁細就真係去到即係已經係馬會影頭馬相咁樣㗎啦嘛，已經係啦，即係你指甲嘅位咯，即係嗰啲咯。係啦。喂，咁好啦，唔好爭拗，究竟係邊個掂到邊個掂唔到？我就當真係克羅地亞掂到啦，好唔好？我就當真係掂到，冇得好拗。但係佢就引申咗另一個即係爭拗出嚟啦。
即係當你去到肉眼根本冇可能分辨到嘅一啲咁樣嘅觸碰或者咁樣嘅即係距離啊嚇，你用超高科技用到微呢個叫做咩啊納米啊，用到納米咁樣嘅程度去量度啊，其實係咪違反人性咧嚇？甚至乎係反社會㗎啦！即係你去到嗰個狀態，即係你搞到摩迪咁樣嚟由黯然告別，仲唔係反社會嚇？係咪真係矯枉過正得太緊要咧？嗱，即係而家譬如有好多名宿都走出嚟講，就係話 VAR 係好嘅嚇，即係如果有啲好明顯嘅錯誤係被錯判咗，你用 VAR 去推翻佢咧，係完全冇問題嘅。但係如果你去到一個地步，就係你根本人類正常肉眼冇辦法分辨嘅時候，你都咁樣去抽秤法咧，就真係唔好睇，搞到場波唔好睇。搞到買飛入場嘅朋友唔係睇入球，係睇科技係搞到冇人性嘅，係咪咧？即係咪其實而家我哋即係好似淨係得一係就黑，一係就白，冇中間嘅一係就極端地就係全部黑哨啦，一係咧就極端到咧 OK 掂一掂個龍門，個龍門只要觸碰到我就 disqualify 咗個入球啦。嗱，德國受害啦。跟住啱啱西班牙都受害啦，西班牙啦，係咪要咁樣咧發展到？哇！呢個係一個好闊嘅題目喎，阿朱有冇嘢想講先啊？我覺得好闊啊！我自己覺得啦，其實只不過係科技嘅幫手咧，係排除咗99% 嘅錯誤，但係你剩翻個1% 係都要接受嘅，亦都真係冇呢個世界冇可能完全100% 準確啊！即係我覺得喺足球世界上邊啦，至少因為你學頭先Harvey 都話齋啦，你好似當越位或者點樣嘅時候，喂，其實你係睇出腳嗰下離唔離開，其實你睇唔到嘅喎，其實可能個波腳尖已經離開咗個波嘅喎，你話嘅啫，即係同埋嗰條線嘅粗幼都會有分別噶嘛，影球馬上都係啦，嗰條線，即係呢個位你係冇可能準嘅，但係你係可以解決到99% 嘅事，等於翻轉頭我哋放翻當初如果冇科技嘅時候，其實球證就係將嗰99% 去執法，剩翻嗰1% 就係誤判，呢個都要接受嘅，即係只不過係你再細緻啲拆咗就係盡量公平，但係而家好似去到尋日即係呢啲情況嘅時候就冇辦法，即係你去到摩迪佢都要拗嘅結果，其實你都要接受咯，呢件事你冇可能完全原地咯呢一刻。係啊，我交俾你。早幾集我哋提過㗎啦，就係當年林柏特嗰腳啊嘛，即係究竟林柏特嗰腳會令到啲人錯住多啲啊，定係而家去到咁非人性化會令到啲人錯住多啲咧？我覺得個方向緊啲喎。係啦，所以個方向係同埋唔會翻轉頭㗎啦嘛，你唔會翻去以前咁㗎啦嘛，咁即係你一定會係走去另一個極端，所以引申阿傑講嘅第二個問題，而家真係好緊要嗰把尺，同埋佢哋一定會越嚟越精準啦。但係嗰個嘅釋法或者嗰個，譬如啱啱你講嗰個龍門啊，high 呢樣嘢咧，如果佢玩到咁極端嘅話咧，嗱，希望你全部聯賽都咁玩啦，你唔好淨係世界啦，淨係英超都已經唔理你啦，我諗咁樣做一撞就吹，我諗一場波吹300次都有可能啦，真係。喂，但係你呢個咧就係我哋睇咁多年波嘅唔同國家聯賽嘅風格啊嘛，我哋成日都講啊，即係你意大利係慢啲嘅，西班牙又係可能會嘅技巧啲嘅，英超係衝撞啲嘅，所以即係容許衝擊性嘅所謂叫微犯規係高度，即係個闊啲噶嘛。但係一打歐聯就另一條例嚟噶嘛。咁我覺得呢個係好難去劃一嘅，即係我覺得阿仙奴即係呢個做法咧，即係呢個喺呢個世界層面上面咧，其實係好難參考嘅啫。今年即係高普傳得啱嘅。我覺得德國嗰度都仲有10% 走站位，但係琴日睇嗰個西班牙咧，佢真係垂直跳喎。你如果嚴格上講，你話究竟係佢打咗龍門定咗龍門打佢都有得拗啊！真係。啦，即係我以前踢波嗰個 footballing reason 啊，就係如果你跳，你唔係垂直跳，你係向咗人哋跳，都叫做話你有少少嘅 intention。但係佢真係冇呢個方向嘅時候都俾人追咧，咁我就真係即係我記得琴晚Now 直播咧，阿 Philip 咧陳少君啊係忍唔住講，佢話我踢嘅波咧呢球就冇 foul 啦。其實真係㗎，我覺得呢啲要參考翻個 footballing reason。而家佢真係去到好極端啊，但係
都係嗰句啦，如果你全部一致就 O K。嗱，而家已經有兩球出現啦，你唔好去中間又變翻韋斯咸嗰度咁樣啦，真係有排拗啊！你唔好追流量追到咁啊！我寧願佢全部一致啦。咁所以如果咁樣調翻轉咁講咧，英格蘭又少咗個優勢啦，萊斯開角球咧都冇得屈啦，咁樣慘啊慘啊！英格蘭都好似冇乜點用呢招嘅問題就係好似係啊，喂，人哋唔落麥佳啊，唔出單搬就話俾你聽，我唔使要呢招啊，杜曹信心十足啊，我 plan A 都夠㗎啦。英格蘭唔趕住啊，趕住啲關我哋事先㗎啦，因為除咗即係祖達啦，繼續祖達先啦，因為葡萄牙呢場波啊，C 朗即係贏咗波之後就有換衫啦嚇，就換咗件祖達嘅球衣咁樣，咁希望。下一場就真係難打嘅對西班牙，咁西班牙有少少深藏不露咁嘅 feel 嘅，咁所以就希望即係祖達嗱西班牙，我哋而家就有位新球員關我哋事嘅，蒙路斯係啦但係你即係老實講，未有啲咩感情，同埋佢都唔係啲咩正選，咁所以咧，如果西班牙對葡萄牙咧，雖然我幾唔中意 C 朗都好，我都稍為稱高啲，即係葡萄牙，即係內心啊。感情係冇錯冇錯，感情上稱高啲葡萄牙嘅，就因為即係祖達啦，咁啊，所以16強開始有好幾場超級大戰㗎啦，咁就即係期待啦。咁啊，講翻關我哋事嘅另一位關我哋事嘅重心人物啊，勁啊！我哋喺好多集之前其實已經預告過呢件事會發生㗎啦，咁而家似乎真係成真啦，就係呢個。高普教德國隊啊，咁啊嗱，rewind 翻少少帶先，就係話說我哋喺好耐之前就係話，咦高普咧對波都冇興趣喎，好似好 enjoy 做呢個紅牛嘅大佬，同埋好 enjoy 做呢個 KOL 咁樣，咁啊唔通真係就咁以後都唔搞波？咁我自己啦嚇，我自己就心諗冇可能嘅，我覺得即係高普仲係好後生嘅啫，休息夠之後即係點都會心癢癢出嚟，即係做翻啲最擅長、最有滿足感嘅工作。咁啊，全個地球應該淨係得一份工佢最有興趣㗎啦，我相信就係呢個德國啦。咁啊，好睇呢個究竟德國隊喺呢個世界盃嘅成績如何啦？如果成績好，嗱高士文繼續留，咁你都仲冇乜藉口。如果成績差，咁嗱高士文一被炒咧，咁高普應該就火速接手啦，即係萬眾期待㗎啦。咁啊，結果咁啊，德國出咗咩事，大家都知啦。咁啊，亦都好快速地就已經步呢個洪明普同埋呢個比爾莎嘅後塵，都係即係自己遞信啦嚇。咁啊，我睇咗好多一啲即係街頭訪問嗰啲片啊，問咗德國球迷，哇，99% 都同你講高普啦，快啲嚟救命啦咁樣。咁而家就即係 Here we go soon 嘅狀態啊，處於點啊？即係我哋。買波又唔見咁準喎，即係話呢樣嘢中晒喎，點咧？期唔期待咧？高普出山喎？我想講期待之前咧，我睇咗都係朋友同我講啊，佢話高普原來有做訪問嘅喎，早1-2日，即係講緊德國出局之後。佢係好有禮儀咁樣講咗話自己咧就暫時未有興趣嘅，咁我就覺得完全反映佢呢一個超級重視 PR 嘅人格。如果喺拿高士文一日仲在位嘅時候，佢直接去回應咧，咁先唔似係佢啊！即係佢就好識咁樣去照顧人嘅感受啦。即係我覺得佢咧而家就真係等咗拿高士文一官宣，但係好老實講啦，呢啲咁樣嘅個性啊，或者呢啲咁樣嘅做人態度咧，喺我成長嗰個階段咧係常態嚟㗎，係咪先？即係人人都應該要有呢一種咁樣嘅即係considerate 嘅人性㗎。我成長嘅過程裏邊係學呢啲嘅。咁當然啦，而家就好罕見啦。而家係即係絕大部分係未成真未成事嘅時候已經舉晒手搏晒錘咁樣㗎嘛。我哋過咗一季一個直不甩嘅史樂啊，我哋都覺得有啲唔慣啦。即係而家咧，一聽到高普啊，去到咁大件事，佢都顧住啊拿高士文嘅感受，所以個呢個咧已經展開咗我撐德國嘅第一步啦。係啦，我而家準備喺呢一個200年，同埋希望理想對30年咧，就可能真係有得睇下呢個高士德國啦。所以我係期待㗎，我係真係會放佢入呢一個支持嘅 list，因為冇計，高普唔止係人嘅感情，係一個9年嘅感情，同埋佢嗰套嘅戰術咧，我相信我哋係睇到啲人跑已經開始有興奮嘅感覺。
喂，其實真係好恐怖喎！我想講一件事，即係我哋即係中意高普嗰個愛咧，係會我自己真係本身麻麻地德國嘅，即係我睇完之後，哇唔係喎，好似件波衫都靚咗，好似想買翻件咁樣。啱啦，減價好快，好一出咗局就已經大減價啦。一出局就第一個減曬佢，係啊。仲要係嚟緊會轉牌子啦嘛，即係 Adidas 最後一件嚟㗎啦。你真係可以考慮下嚇。係嘛？即係呢個我想睇嘅，即係睇下佢點樣進化啦。因為即係其實始終今屆世界盃嗱，高士文即係其實開頭一路都覺得佢但係德國隊都打得 OK 啊，都唔錯，好好啦，或者做好多嘢都好唔同咧風格。但係結果打咗4場波，哇，其實都唔係好知踢乜嘅，即係唔係話真係踢到好強隊本色啊，甚至乎大家都會成日講話點解第3場其實無關痛癢，仲要出盡啲人，搞到係啦，淘汰賽嗰場啲人立咧臨尾，即係呢一個係解釋唔到噶嘛，呢個係咁，所以高普就真係你話佢用呢個熱情去帶國家隊咧，其實我想睇下佢點嘅嗱，我覺得唔擔保係100% 一定成功嘅，因為其實係另一件事嚟噶嘛，係啊，咁但係如果你話靠激情打淘汰賽咧，又可能係一件好嘅事喎。我覺得最正係我哋唔想追成功，我淨係想追高普爽。總之高普咧開心，高普開心到選卡里奧斯入嚟，我都會支持咯。即係卡里奧斯，咁你梗係星矢浩克啦，你淨係捧高普啫嘛，你又唔係捧德國，你梗係支持。冇錯，好爽啊！咁樣嚟睇波，你知唔知啊？係啦，所以就係即係德國其實打人點冇乜所謂，我想睇下高普可能開下記者會啊，即係啦，總之企翻喺場邊啊，咁呢種感覺係好唔同嘅，呢種係。喂，但係好老實咁樣講，就係而家嘅德國咧，真係你落咗高普落去搞唔搞得掂先？嗰個，我覺得我係啦，即係我唔擔心，我完全唔擔心高普教國家隊啊，我覺得冇問題嘅，我對佢係完全無限信任嘅。我係唯一唔信任嘅一樣嘢就係你教利物浦嚇，你買啲咩人，你要啲咩人。雖然唔係你100% 揸主意啫，但係都即係有你嘅 say 啊。但係喺教德國嘅時候你就冇噶咯喎，真係呢批德國人噶咯喎，你真係冇辦法可以話喺個市場上邊揾啲啱你嘅人選。而最麻煩嘅就係而家呢班德國人真係同我哋以前細細個睇嗰啲即係奇連士文、馬圖斯甚至乎後少少嗰啲即係後少少拿姆嗰代都好似爭得遠。技術我唔講啦，即係嗰啲腳法嗰啲唔講啦。即係而家有一樣嘢非常非常恐怖嘅，就係話射12碼去到射第6輪啦，突然死亡啦，全部都耍手擰頭，結果咧就得一個即係冇射過12碼嘅係啦，咁即係焗住出去啦，咁結果佢就係即係炒飛機炒到飛起啦，咁你話如果呢一隊即係如果呢一個唔肯射12碼嘅事係發生喺其他隊身上咧，我覺得都理所當即係情有可原嘅，或者係撇得到嘅。發生喺德國身上咧，就好似唔係啩？德國我哋從來都覺得佢哋機械人嚟嘅啫，應該係執行力非常高，冇乜人性即係老細叫我做乜就做乜，操到1000次10000次都係做同一樣嘢，冇個性可言嘅。喂，而家唔係喎，即係而家係好有個性喎，即係個性大到係話我唔夠膽射啊，大佬唔好要我射啦咁樣。咁點咧？即係而家呢一隊德國究竟有即係個 mentality 可唔可以俾高普mold得翻成為一隊所謂嘅 mentality monster 咧定係喂，即係啲菜式係唔啱，啲原料啲原料唔啱使喎，點樣搞都搞唔掂喎。我又覺得原料咧，德國其實好多嘅，只不過係14年世界盃攞咗冠軍之後，我見唔少德國球迷有分析就係佢哋開始叫做不思進取啦，咁個不思進取位係好似譬如話好少中鋒啦，中鋒而家都係土耳其嘅Dave 啊嘛，即係其實好技術流啊，啲好多嘢都走向咗佢哋咧就話係走向咗哥迪奧拿，因為哥迪奧拿教拜仁嗰排啊，即係佢哋有講過咁樣嘅一啲原因啦。但係我反而調翻轉就係高普最勁就係會選一班，就算佢實力冇咁勁，佢有佢嘅嗰一套，然後將呢班人 push 進佢，其實好啱。如果假設都係8場嘅話，
佢個 second team 可以衝到一段出嚟，然後個 A team 就出嚟一齊加速嘅話咧，其實我覺得高普係會成功，而個成功需要嘅人才反而係冇其他教練咁多。即係如果哥迪奧拿就可能真係要有嗰個技術含量啦。點解咁講咧？都真係要插翻少少對上幾日嘅一個慘情的日本輸俾巴西啦。真係輸俾巴西之後，我真係對安察洛提心服口服。我已經覺得呢啲咁嘅名帥喺嗰啲關鍵點樣用自己嘅哲學，要班球員去做佢要做嘅嘢咧，呢啲就真係喺大賽入面嘅細節係最緊要嘅。咁所以我覺得高普喺呢啲大賽細節上面，大家都一定有信心。所以反而對佢嚟講，德國而家人才唔夠好咧，就更加德國啲球迷想高普嚟將呢班二線頭、一線尾嘅球員將佢 push 上去咯。呢個都係我哋對德國或者對高普最中意嘅地方，就係將我哋由挑戰者變成一個 underdog 變成一個 challenger， 係啦，開始越嚟越興奮啦。不過我覺得高普佢如果真係就算接手都好啦，其實佢要改革嘅嘢咧，即係以佢嘅性格，我覺得係唔係淨係帶一隊咁簡單嘅，即係我諗佢好多嘢佢一定要即係攞個權，或者可能即係要俾啲意見去翻天覆地去改嘅，因為其實你嗰啲球員其實大部分時間都係翻球會噶嘛，即係佢好難去改造到啲人，佢只能夠揀啦。咁但係我都認同哈皮嗰個情況嘅，佢可能未必會再係揀啲所謂嘅大牌，或者可能所謂嘅大牌一定有得踢，真係要有個心，係啊，或者要有個心啊，即係你係符合到佢嗰種打法嘅球員咯。其實你話啱啱呢一屆嘅德國隊，其實我覺得你哈弗斯係入到波，但係都唔係一個非常可靠嘅箭頭咯，即係你覺得佢死嘅話，其實即係佢冇料到嘅話，其實嗰場波德國好似入唔到波咁樣嘅喎。你諗下，禾特美迪其實上屆紐卡素其實臨尾後半季都其實都揼晒㗎啦，都已經冇乜得點踢㗎啦。咁跟住冇人選㗎咯喎，好似已經唔係有其他人可以識入波。咁呢一樣嘢，佢要解決咯。佢要解決嘅情況就係睇翻德甲裏邊，其實有冇呢啲人去選擇咧？其實你外流嘅其實都係外流，有冇啲咩好突出嘅箭頭咧？德國好似都冇乜，都係哈弗斯㗎啦。但係你令我諗起咗個記憶啊！當年其實我哋係有傳過想買哈弗斯去頂費明路，我記得係啊。佢嗰個高價錢，然後利物浦即刻拜拜咁樣就去咗車路士嘅，即係所以而家係睇高普點樣用哈弗斯嚟做費明路啊！我好想睇啊！我而家自己入咗個航迷隊咧，近時德國隊你可能真係會用拜仁做軸心噶嘛，即係好似我哋上兩集講咧，其實西班牙點解咁成功就係因為嗰時係巴塞、皇馬做軸心，咁但係而家其實拜仁嘅德國兵嘅含量其實唔算高噶嘛，已經係即係叫做退咗好多，冇話當年哇基本上半隊都係，咁所以係要轉型噶啦，即係我唔係即係交俾佢學佢話齋學佢嗰個説法啦，其實係一個變革，一個有咩錯誤就要去指出嗰樣嘢，去針對佢改啦，而唔係話換咗高普落去就一定得噶咁樣咯。我覺得佢幾好。不過高普都有消息講啦，即係唔知真定假啦。當然就係話佢都唔係淨係諗住入去做即係國家隊嘅教練咁簡單啦，直頭係去到一個地步係即係由呢個青訓啊，由呢個球會即係球場嘅文化嚇，即係直頭上去管理啊，由連根拔起。直頭係要大剷除嗰種感覺啦，咁呢個就最麻煩啦。即係你都預咗就係，我諗高普要花好多時間，就係要同嗰啲和拉啊，即係嗰啲永遠最煩都係上面嗰班，係嗰啲去爭鬥啦。咁啊，但係即係對高普有信心嘅，真心即係以佢嘅魅力，我覺得佢最犀利嗰樣嘢就係。佢真係一句唔開心出聲嘅話，全個德國啲人撐佢啊嘛，就好似當年嚇，即係如果佢同有任何一個高層有任何嘅爭拗，全個利物浦全球嘅球迷都係撐佢，咁呢個好少見噶嘛，係咪？所以咁係咪唔請佢好啲啊？如果站在德國嘅立場，係啊，站在管理層立場真係唔請佢好啲。
要等到德國無路可走啦，真係走投無路，要俾晒啲權呢個高普啦。咁而家係啱，佢3屆世界盃32強出過喎，其實係好恐怖嘅喎。德國而家呢個情況嘅意大利級嘅一個災難嚟嘅，所以咧，我覺得係最啱嘅。所以高普係好有智慧，等到所有嘢 steps down 晒，跟住先開始，真係嘅。可能佢嗰個真係好耐㗎啦。其實你諗翻轉頭，咁樣都抬一真係抬意大利入都入唔到啦。諗翻轉頭真係進可攻退可守㗎，你仲要衰到即係當然你首先好有耐性啦，一直都要等，推晒其他所有 offer 啦。第二樣嘢就係你喺呢個決賽周裏邊，你以一個換票性質走咗去美國現場，你呈現咗喂美斯見到你都要走埋嚟攬你，即係呈現咗嗰種個人魅力啊，係嗰種地位，你真係直頭冇得揀。你講真，衰啲咁樣講，你拿刀士文一被喐，其實你有個高普凍咗喺度嚇，而高普冇 say 個 no， 你邊夠膽唔係請佢啊？即係有邊一個管理層夠膽唔係請佢啊？即係好衰咁樣講，就係假設有一日利物浦真係去到山窮水盡嘅時候，如果高普即係唔係話完全 say no，企咗喺度嘅，等你嚟 say， 即係等你嚟去邀請嘅。你有邊個管理層你夠膽唔邀請啊？其實即係如果去到山窮水盡嘅狀態，咁而家佢就真係即係衰啲咁講，俾佢等到嘅真係。但係嗱，德國其實我就喂係，我想補充多少少，就係你啱啱講高普喺場邊咧，佢做一樣嘢啊，就係同梅拿組成呢個拍檔啊。其實梅拿已經可能成為咗佢嘅征服拜仁幫嘅一個棋子啦，即係佢連呢方面都可能已經做晒。其實之前喺我真係唔知啊，可能喺紅牛唔係周圍走嘅，周圍走係周圍喺度建立關係，周圍同德國唔同嘅人去，即係唔同層面、唔同層次嘅人去建立一啲去解決一啲問題，跟住真係到而家有適當嘅時候啦，就所有博取。我係有少少神化咗高普嘅，但係我覺得呢啲嘢真係有可能會發生。喂，我都好想睇下佢點樣可以將域斯同埋穆斯亞拿真係擺埋一齊用。即係嗱，嗰個市民係搞唔到，即係都唔係話特別做得好。相特咁所以期待嘅。咁但係老實講啦，即係德國本來就真係唔關心嘅。如果唔係高普關佢事咧，其實就唔係太關心德國嘅。雖然有域斯都係咁話㗎啦，我就其實佢譬如德國12碼射到一鑊粥啦嚇，即係。真係完全唔似我哋睇開嗰種德國12碼咁可靠啦。咁本來我都冇乜反應嘅嚇。咁啊，直到咧荷蘭射12碼，今日出晒名渣㗎啦。咁結果都真係出咗事啦。咁但係咧荷蘭射12碼咧，我就真係有啲，我就有啲反應啦。因為咧雲迪克，我就睇即係當日睇 live 嘅時候，我都喺度諗，咦點解第6個都未到雲迪克嘅嚇？即係嗱，當然上屆係雲迪克炒咗第一球。對阿根廷，咁可能係有陰影都真嘅，但係雲迪克不嬲，我哋睇開即係都係自信滿滿㗎嘛，即係冇理由因為射失咗一次就放棄咗即係呢個責任啫。咁但係去到第6球係嘛？第5球即係出到個新馬維啦嚇，即係出到個僆仔啦，其實都未有雲迪克。咁我心裏邊係有少少疑問嘅，咁後尾再睇翻有啲報道咧，就係話雲迪克係自己放棄嘅，因為覺得自己即係已經狀態唔好，好攰啦，咁所以就將嗰個責任釋放咗出去。咁好啦，咁因為呢件事咧，我就同我老婆喺度傾啦，我就話我就好欣賞雲迪克啦，即係咧，我覺得即係唔係話下下都要好似居迪斯宗斯咁樣舉晒手去射，咁你都要有自知之明㗎嘛。如果自己真係唔喺狀態，冇信心。咁你就真係冇理由，即係為咗自己威，為咗自己即係有面就去做㗎。如果衰咗，咁你害死全隊喎咁樣。咁我本來諗法係咁樣嘅。咁但係跟住我老婆就提出咗一樣嘢，就我覺得都有意義嘅，就係話，喂，咁但係你眼見你後邊嗰啲全部僆仔嚟㗎啫喎，即係個個都同你嘅經驗冇得比㗎喎。你係咪真係咁信得過將個咁重嘅一個責任放喺一個即係小朋友身上咧？你會唔會其實係即係只不過係逃避咗被詬病，跟住希望將嗰個即係嗰個問責嘅嘢放咗落去一啲其他人身上，而自己避開咧？嗱，放翻落德國其實都可以諗嘅，即係都有一啲經驗老啲嘅球員放棄咗唔肯踢42碼。點睇咧？呢個我真係好想聽大家意見啦。即係究竟係我有自知之明我顧全大局，唔好夾硬嚟，定係
有啲嘢根本冇得逃避嘅咧？呢個真係有啲糾結啊，因為嗱，雲迪克喺我哋度咧，尤其係足總杯個12碼咧，係一個神級嘅12碼嚟嘅，即係講緊阿 Kepa 大細邊嗰字啊，係對住佢望住佢，我又射呢邊㗎啦。係啦，射你細細邊就係射你。咁呢樣嘢其實咧，當年嘅嗰個12碼，其實係對於車路士嘅球員好大嘅打擊，對於我哋利物浦嘅球員有好大嘅振奮啊！所以其實雲迪克做開呢件事，而今次佢放棄呢件事咧，已經唔係放棄將自己嘅光環去感染其他細路仔，而係細路仔真係會慌嘅。嗱，呢個就要講講自己個人。我以前細個學界咧。我哋學界，我係試過4強12碼咧，咁因為我後衞嚟嘅，我冇得射。但係咧，唔知點解我啲隊友咧就推咗我哋最後生嗰個後生仔踢第一腳就飛機。所以咧呢個嘅經歷咧係令到我覺得我唔會俾後生仔去做呢樣嘢㗎。呢啲應該係要 senior 嘅人去 take 嘅。就算唔得勝啊，其實我哋都見唔少㗎啦。其實我即刻諗起有謝一特又炒過。加力茶有炒過，呢啲全部都係 take 咗個 responsibility 嘅咧。我覺得咁樣先係個正路。如果唔係對後生仔嚟講，可能就係一啲卡里奧斯級嘅布斯達級嘅一啲摧毀啊！大家記唔記得布斯達喺臨走以前就係射失呢個12碼，所以我唔 prefer 俾後生仔去做呢樣嘢啦。應該雲迪克就算唔得，都應該要頂埋佢，或者要自己諗方法去射埋佢咯。呢個係我個人嘅睇法。我都嗱撇除咗身體狀況條件先啦，即係我印象當中好似去到加時嗰時，佢有一刻係坐低過嘅，即係坐低過唔知即係拉係腳定點樣嗰啲啦。但係未嚴重到話要抬出場或者成嗰啲咁嘅情況嘅。咁我都覺得係我自己咧，我係會去射嘅，係啦，但係就可能真係射頭咯，或者中間咯。或者中間咯，或者中間，因為呢啲相對地可能個壓力細啲啲啊。但係你開咗個頭有時都係咁啊，你開咗個頭靚咧，其實你對後面嘅即係年青球員啊，或者其他可能即係經驗較為少啲嘅，其實信心都會好啲啦。同埋你都要睇翻個人腳啦。其實荷蘭本身係諗住守埋最後嗰3分鐘啊嘛，即係90分鐘。呢個係其實真正嘅問題。佢係啦，佢係換走咗啲人噶嘛，佢係換咗啲後防守球員落嚟。其實佢可以射得嘅人，其實你講緊可能去到第6個打後，其實已經開始都唔係十分之好嘅選擇。我覺得退一萬步，雲迪克射第一個射唔入，其實都會幫到後面啲人啊，即係嗰個減壓啊。其實可能會令到佢哋順利翻，然後華布根嗰日咁好嘅表現咧，其實都有機會救圖咯。呢個係我嘅理想法啊。其實當然啦，即係呢場波其實有啲係唔抵嘅，你即係有大家都12碼都會中柱啊，又成啊，即係呢啲係冇乜運咯。你諗下佢救完個波啊，都可以困翻自己嘅腳，碌翻入網嘅。你睇咁多球隊其實好少出現咁啊，慘到爆炸。其實係我諗佢係運氣冇乜而搞成咁咯。咁你有雲迪克，當然啦，而家俾人話，其實我覺得就算嗱，即係我覺得去到最尾佢射與唔射，其實我覺得都冇得怪嘅，因為佢可能真係抽晒筋，而其他球員真係舉手願意去射嘅。咁作為教練，其實我都會情願兩樣去揀啦。我情願聽有信心而係身體條件許可嘅射先嘅。我會交翻俾球員佢哋自己決定咯。咁可能原來雲迪克可能第6個咧，其實我哋唔知啦。而家永遠都唔會知道啦，個結局係咁唔會怪邊個射唔射啦。但係你唔好唔樣衰俾人影到你哥利斯卡啲咧。咁係啊，哥利斯卡 OK 㗎啦。咁呢個你要鬧呢都鬧咗未字啊嘛。咁兜口兜面咁樣問我點樣推你啫？我唔咁樣點樣推你啫？係咪先？自己人可以揞口㗎嘛。其實唔使紅牌㗎，自己人。咁啊，喂，德國同埋荷蘭都係即係32強就已經出咗局啦。咁其實對利物浦係一件好事嚟嘅，即係個個都早啲歸隊咁樣。咁啊，希望佢哋早收拾心情啦，尤其是即係加保啦，當然。嗱，咁香港冇荷蘭特睇啦，睇嚟肯定遲歸隊啦，而家。係喎，曼城係啦，都未必嘅，講得切嘅。而家咁紅，可能要翻嚟做下賣下，即係可能黃老吉出錢叫佢。係啊，點解減少啲日假咧？唔係FIFA 係有個規定㗎，要3個禮拜啊嘛，係一定要有一日，係啦，都係做商業活動咯，係啦，唔準踢咯，係啦，唔可以踢咯，係啦。
我想講就係本來歐洲波大領落啦，即係死咗兩隊勁嘢，咁死俾摩洛哥都 OK 啦，即係大家咁高咁大啦都算，咁啊死俾巴拉圭又慘情啲啦，當然。咁本來咧其實歐洲波咧係即係死嘅應該係，咁至少比利時係應該死㗎。係啊，佢死咗啦本身。即係比利時，但係真係我又唔夠膽話100% 運氣嚇，但係即係亦都可以諗翻轉頭，佢真係有呢種韌力嘅，即係當年嚼日本又係咁樣嚼係咪？咁啊今場我真係好老實嘅，我未開波之前我已經睇好塞內加爾，我真係覺得比利時真係冇乜料到嘅，咁結果。咁啊，塞內加爾投咗好多分鐘都佔住好大嘅主導啦，去到一個地步就係、咦，哇，抽走迪布尼，你要追喎、哦，抽走道古，你要追喎、哦，咁個個都覺得哇，你做咩啊？即係棄權咁樣啦，咁啊再踢到之後咧，迪拿曼斯同埋呢個托沙兩個英超嘅敵對嘅球員啦嚇，咁啊鬧交啦，咁啊見到阿盧卡古一嘢出嚟。走開，跟住點知咧？由呢個鬧交一鬧完，俾盧卡古平定咗之後咧，就成個局變晒啦。咁跟住盧卡古首先就追一球啦，隔幾分鐘之後竟然係托沙做到俾迪拿曼斯，係比拿美同懷斯嘅組合嚟嘅呢個，都算2-2，都仲要踢加時啊！加時踢到差唔多臨走，到諗住射12碼㗎啦，咁啊即係到再聽天由命啦。又係一個咁樣嘅吹罰啊！我真係嘅，我睇緊電視直播嘅時候咧，我覺得冇得吹啩，即係後邊，即係迪拿曼斯迪拿曼斯喺後邊踢上去嘅喎。咁點知轉個頭睇 VAR 嗰個畫面咧，就另一個角度睇落去㗎嘛，就好似係即係比較上邊望落去㗎嘛。跟住心諗，喂，俾咁嘅角度，我頭先睇即係叫我頭先吹啦。咁真係吹咗啦。咁啊，所以我哋問你應該係最後一戰啦，咁就完咗啦，用咁樣嘅方法。咁但係即係我都唔知講咩好啦。即係而家 VAR 真係大晒㗎，其實某程度上嚇，佢要俾啲咩 angle，俾啲咩速度你睇咧，其實佢已經 determine 咗個球證諗乜嘅咁滯㗎啦。我睇呢場波就好大嘅感覺就係咁啦。我呢球波諗起咗當年羅渣士嘅第一場啊，即係輸俾呢一個唔記得咗西布朗定係邊隊嘅3-0咧。阿史基泰爾明明解圍，但係對後面攝隻腳落去，跟住就輸咗12碼啦。當年係咁，但係當年咧係史基泰爾 late tackle，即係出腳出得慢。但係今次真係塞內加爾快，然後迪拿曼斯比佢更快，跟住然後用個咁樣嘅角度去換咧，相信以後就會鼓勵大家喺禁區入邊咧。真係啊，攝隻腳埋去啦，偷啦！以後真係因為 VAR，而家係揾頭叫做咩啊？天空嘅鳥瞰角度，又會鎖進你嗰一格，哇！咁點搞啊？咁呢個就係科技會影響我哋以後喺12碼度要防啦，即係以後打後衞真係要防啦。但係呢條真係冇得防嘅喎，唔係喎嗱，我覺得不嬲都係咁樣嘅喎，即係前鋒或者可能進攻球員咧，呢啲嘢係要教嘅喎，係要教佢去做，即係攝入去。好話而家啦，其實係啦，攝位啊嘛。總之你等於你射波或者可能你要搶個波，你都係要攝前邊，而後面從後踢到你。咁其實呢個就點都係犯規嘅。其實我覺得係。冇乜得爭拗呢個位啊，只能夠講係有時啲嘢你唔好彩，係啦，但係你就真係叫做出腳慢咯。咁你永遠都係有個永遠都係有個咁嘅情況出現㗎啦。但係今日係你點講咧？得益嘅呢一場波，但係可能下一次你係受害嘅呢個情況。但係呢一個喺踢波上邊，如果我教嗰啲人踢咧。其實係真係要搶呢一樣嘢嘅喎，呢個係即係有冇 VAR 都好啦。其實當年嗰陣時你睇下曼聯啊、車仔啊、杜巴啊嗰啲，你話佢插水都好啦，佢真係快你一步，你係真係吹唔上加力查，真係慢一步踢到人哋度。咁呢啲你係冇得爭拗嘅，呢啲係即係佢唔係話插翻嚟啊嘛。有啲似蘇亞雷斯射人隻手嗰種感覺。嗱，如果你話反嚟，如果你反嚟話插翻嚟咧，你應該可以傾下哈利簡尼係咪插啦？哦，係啊，佢係啊，但係係啦，我覺得係啊。點解咁講咧？因為佢未掂之前嗰個人個 intention 係咁做，所以用足球嘅角度係咁嘅。我覺得個球係又唔俾牌喎。係啦，呢個就係 VAR 嘅弊病。喂，但係
咁我又拗一拗啦。咁如果係咁嘅話，但係佢個 intention 係有插啫，但係佢事實上就真係俾人哋揩到嘅喎，係咪先？先後嘅問題先係啦係啦。咁但係個問題嗱，如果你都係要講先後，我 intention 上邊係先去插，但係我個人喺未正式跌之前，我已經俾個龍門揩到。咁你冇理由用我個 intention 你去 determine 咗個先後嘅喎，應該係用個行為你去 determine 個先後㗎嘛，係咪先？唔係嗱，如果佢插，如果佢已經準備插，或者可能插到一半，其實可能球證嗱，你要變咗陳談咧，突然間我變咗奧迪加，奧迪加嗰下，喂嗱，咁個情況就係佢會覺得嗱，你已經插咗。龍門如果冇掂到你嘅時候，其實你都可能撲咗喺度，你都追唔到個波，即係你已經冇咗嗰個進攻嘅機會啊。咁但係變咗後話啦，即係再掂到個後話，所以就會擺喺個位度插水就 foul 咗。但係當然咧，最奇怪就係球證都做埋呢個動作嘅時候，但係唔俾黃牌咧，呢個我就解決，我就解釋唔到啦。呢個真係，佢好 firm 㗎喎，嗰下係拉下都拉揮。係，我純粹想補充，之前陳公子都有提過，究竟個球證本身覺得係插水，然後 VAR 去 rectify 呢件事，同埋球證本身係覺得12碼，然後叫佢睇翻係咪插水咧？呢個有兩個角度喎，所以頭先講嗰個究竟有幾多 percent 嘅插水咧，都要睇埋呢個 scenario 咯。究竟係呢邊打甩定係呢邊打翻過嚟咯？純粹補充啫，呢個之後我哋睇波拉下都拉翻嚟英格蘭㗎啦，咁啊，即係嗱。先唔好講結果先，結果論就梗係高興啦。我真係睇到，我真係心諗你班友，你咪小學生踢波，真係嗱頭即係第一個水 break 之前嗰廿零分鐘，我真係覺得喂，如果你話呢個48支世界盃決賽周第一隊最渣嘅係呢一隊英格蘭喎，冇真係好誇張，可以犯嘅所有錯都犯齊晒。基本如控定個波啦，傳個波俾自己隊友啦，係做唔到啦。咁跟住其實係冇組織冇陣式㗎啦嚇。咁跟住係懶啦，係跟住係全部人一攻埋嚟，跟住守唔到啦，完全唔知點守好啦。輸咗一球之後係會慌亂啦，呢個慌亂係好誇張啦，真係即係你想象唔到，你真係想象唔到一班全部個周身可能講緊20萬磅計起嘅球員，輸咗一球之後好似係嘿大件事啦。我哋輸咗一球啦，唔知點算好啊！我真係覺得好誇張，係完全即係唔係嗱，我要先至聲明，我唔係覺得英格蘭好勁，即係一定對剛果民主共和國係贏緊嘅，我唔係覺得佢好勁，但係如果係咁樣輸法咧，係真係未免太離譜，真係過分得太緊要。你哋要去機場接機㗎啦嗰時，流汗咁樣。咁我要咩㗎咯？我要學到阿伯咁㗎咯，明跑啊！係咁鬧，稻草好似紅明寶咁要着草㗎啦，要着草。喂，但係着草方便啫，佢翻德國啫，佢着草。好近嘅，咁但係我覺得又係嗰句啦，英格蘭嘅球員，我覺得成日永遠落後嘅時候或者輸嘅時候，就會諗起啲傳媒點樣講自己啊。佢哋根本係內設咗一個極度大嘅壓力俾自己，因為佢哋踢英格蘭係一個叫做榮譽啊，係一個會封爵嘅一個活動嚟嘅，即係其實佢哋嗰個國家情懷，我覺得就喺呢度㗎啦。所以其實呢樣嘢就係嗰個佢哋嘅動力啦。但另一樣就係一衰起上嚟嘅時候，嗰個嘅冧骨牌式效應咧，我而家見到幾個心理質素比較差嘅人諗啊，咁所以一隊波如果有成30%嘅人係咁咧，救唔翻㗎。所以咧，佢哋算係咁㗎啦。叫做慢慢一步一步咁樣將佢變成keep 住仲係1-0。最好彩真係韋沙中柱個球，如果唔係嘅話，都唔知點樣追。玩完啦，韋沙個球入咗。同埋我想分享咧，我係同成班英格蘭 fans 嘅朋友一齊睇嘅，然後呢一班嘅我嘅英格蘭 fans 朋友咧，就係我哋由10年、12年、14年開始咧，都係見證住英格蘭出局嘅呢班人，所以我哋咧係好強嘅 mentality，我就嚟啊，有種冰島嘅感覺啦，跟住反而咁樣過一啲時間過得好啲。唔係，我想講好似睇緊激戰啊，即係開頭咧唔夠抽，但係靠嗰個響鐘啊。而家個響鐘就係飲水 break 啊，救翻啊！而家係，如果你冇嗰個 break 咧，其實真係隨時上半場輸2粒㗎啦。你亂到咧，哇！
如果你唔係第一節完嘅話咧，其實係場波我想象唔到係會亂到點樣。喂，我哋喺個 group 都講啦，喂，踢到好恐怖喎，係咁斬波出界啊，跟住啲波喺腳底漏咗出界啊，傳波又唔知傳咗去邊度啊，華舒福係個波嚟到都仲係，咦條波嚟緊嘅點解？係啊，即係癲！我未睇過嘅英格蘭係咁樣啊，真係嗰種係慌亂，我就望住嗰條4人後防，哇咩事啊？係咪未夾過啊？當然可能真係夾得少啦，本身即係正選本身唔應該係即係右閘都唔應該係史賓斯先啦。咁係好恐怖啊！即係個飲水 break，我諗救咗嘅其中一個原因啊！即係你尤其是後尾啦，後段嘅下半場嘅嗰一節其實都好關鍵啊！咁哇要鬧都算啦，都過氣啦已經。嗰晚真係好想鬧。唔係，即係全組人啊，即係全部上下所有球員啊，成日都要即係膜拜跪拜哈利簡尼啊，根本就係一個人救翻晒你哋所有人嘅命啊！用單憑一己之力，真心你話哥頓俾2個 assist 都好嚇。2個都唔係啲乜嘢，即係唔係夏蘭特射贏波攞球咁樣嘅 assist 真係要靠自己嘅，尤其是第2球啦，夾硬嚟㗎，真係真係夾硬嚟㗎，咁所以舒利亞我本來我一直都覺得話，即係我覺得喺我眼中，我覺得哈利簡尼唔係未去到話即係一線頂咁樣嗱，睇埋呢場我開始覺得今屆嘅佢似啦。即係上屆冇嘅，上屆你就算去攞世界盃神射手嗰屆都好，你都聞唔到呢陣味嘅今屆就有啦，今屆真係無論係你之後拖啲隊友一齊喺度即係打氣啊，似啦，即係有少少似翻啲即係謝拉特嗰啲一命救全家式嘅 feel 啦，似係可以有呢種咁樣嘅擔當啦。咁就希望佢繼續 keep 住啦，即係呢一個狀態同埋，我覺得都唔係淨係身體狀態啦，係真係成個人嗰個心理啊。嗰個氣勢啊唔同咗，咁但係我睇呢場波就有一個好大嘅疑問啊，超級大嘅，個大嘅程度咧係去到咧，我成日都覺得我有生之年有2個大疑團咧，我係好想解開嘅。第一個咧就係 JFK 究竟係俾邊個殺死嘅？第二個咧就係究竟羅茲威爾嗰條片咧係專登整條假嘅片出嚟去掩飾一條真嘅片定係真係假嘅片？即係簡單啲講就係究竟羅茲威爾係咪真係有外星人？而家就係話俾你聽，嗰條啊，係亞視嗰條，你唔覺得其實假得太離譜咩？假到一個地步係好似專登做一條假片，專登做一條假片出嚟去掩飾一啲真相咁樣噶嘛？呢2件事係我一直都好想解開嘅，即係我希望有生之年可以了解嘅真相。第3個我好想解開嘅疑團，我發生咗啦。究竟阿諾做咗啲乜嘢得罪杜曹咧？即係究竟嗱？你話我哋開頭一直都好即係超級樂觀，退後1萬步咁樣去諗，就係話杜曹有自己打算有一啲戰術係唔需要阿諾咁樣去斬啲波啊，出啲靚波俾啲前鋒去頂嘅，咁所以以阿諾嘅防守力就唔需要佢啦，咁所以就唔要佢。咁好啦，我哋得開頭係選30幾人嗰陣時都冇佢噶嘛。咁跟住之後選26人嘅時候就一定冇佢啦，但係好唔好彩，利華文圖傷，咁冇咗個右閘，咁我哋以為你點都要揀翻個右閘㗎，你一係就揀阿諾，一係就揀卡爾沃加，唔通係咪？咁唔係，結果你唔係2個都唔係，你揀個中堅入去咁啊跟住就當昆沙係右閘咁樣用。好啦，而家真係個天咧，真係要玩你嘅，其實係右閘魔陣係啦，即係嗱講真嘅，衰啲咁樣講，即係Reece James受傷，我哋你預期到嘅，昆沙都傷埋，咁而家咧就即係左揀右揀之下咧，就揀咗一個踢左閘嘅過去踢右閘咁踢到一劈嘢咁樣啦，當然咁好啦，都算你最後其實嗰啲戰術根本就有阿諾喺度就完全係啱啱最好嘅，咁究竟點解即係你話文圖傷嘅時候，你死都唔揀翻阿諾入去咧？究竟阿諾同你有咩仇口咧？我真係好想知，好好奇啊！呢件事我真係，尤其啱啱麥傑講啊，你睇下阿史賓斯同埋呢一個馬杜亞基嘅配合幾咁災難性。其實調翻轉啦，如果個阿諾咁馬杜亞基咪可以跑咯，另一邊哥頓咪可以跑咯。你想消耗人哋不知幾好啊，但係
冇計啦，呢個真係個人因素啊！即係有啲似咩咧？迪布尼同埋阿古圖斯喺慶祝嘅時候唔小心望到對方啊，都要避開啊！你有冇睇過？係私人恩怨，一定係私人恩怨。冇噶，其實即係我反而覺得開頭睇大軍名單咧，我哋都話其實即係杜曹揀邊啲唔揀邊啲，其實都應該有佢諗法嘅。但係問題就係你傷下一個嘅時候咧，就發現好似好點講咧？係咪有啲限制啊？其實本身都唔係，我覺得最重要一樣嘢係，如果你即係傷都唔係最重點嘅concern。我最concern一樣嘢係根本佢個戰術就係好啱阿諾，即係唔關傷邊個事啊，而係你根本最後用嗰個脈絡啊，嗰個方法啊，其實就係啱晒阿諾踢。點解你唔揀咧？我反而覺得佢所謂而家即係落後之後所謂嘅 plan 嗰個 plan B 咧，其實都唔係佢想要嘅嘢嚟㗎，唔係佢本身諗，佢係真係冇計。我 feel 到係冇方唔佢講嘅時候，佢有俾 credit 嘅助教啊，係助教幫佢諗㗎。阿萊斯打右閘啊，係嘛？唔係，所以係啦。反而你去到最尾咧，右邊就真係靠阿仙奴三寶去搞掂㗎嘛場波，係啊。因為你其他人完全係唔夾嘅，你見到馬杜瓦基哇同埋阿史賓斯，你見到失第一球佢又唔翻嚟，跟住就成場都係一抽二咯，即係你死梗喎，俾人爆到甩碌啦，跟住你中間安達臣跟住同懷斯好似啲分工又唔係好清晰咁樣，同第一場爭好遠嘅喎。第一場其實係你見到大家都好似知道自己大家做啲乜嘢啊，但係跟住第二、第三場我哋仲喺度好老定啦，就覺得可能都係睇冇啊，我冇好老定啦。我第三場我自己我同你講咗，我覺得現形㗎啦，已經係啊。但應該仲有啲嘢嘅。咁我都要講少少好，我都要講少少好話，就係第二場、第三場同埋包括呢一場咧，對手都係死守同埋防守勢嘅。咁佢哋未揾到嗰個破軍嘅機會咧，其實都我唔係俾藉口佢啦。但係我覺得之後，尤其係譬如話嚟緊嘅墨西哥啦，之後嘅巴西啦，其實英格蘭係有權打翻克羅地亞嗰隻防反啊！即係對住啲強隊，可能就係第二個世界㗎啦。嗱，呢個我唔知，因為杜曹嘅 credit，杜曹嘅往績就係打防反好啊嘛，所以我仍然有少少希望喺呢度，係啦。不過咧，其實即係我撇除咗佢嘅防守有幾差之後咧，其實佢進攻我覺得唔係真係太差嘅啫，因為對面龍門太勁啦，即係有勁到比利咸要將佢遠遠嘅身軀依附咗落去。係啊，你淨係見到比靈咸嗰兩下頭槌啊，其實係已經死得㗎啦，冇理由唔死嘅。即係你克利簡尼我都算啦，即係起碼佢連祠堂都出埋去封咗個近柱，OK 正常嘅。但係佢淨係嗰幾下神救啦，跟住有一下係咪散到改變方向飛翻龍門口咧，即係翻身救翻，哇！你會覺得其實唔應該。即係唔係去到咁危險咯？本身場波應該係可以上半場追得翻打和都好啊，但係當然啦，成場波整體表現就已經蓋過咗呢一堆嘅即係本身有機會嘅入球機會咯。咁喂點啊？對墨西哥輸啊！我真係又興到一個地步，我睇緊啲嘅時候，我直頭有一剎那，我直頭喺度諗，不如輸再算，不如輸再算，輸係再算啦，不如。我睇你咁講就費事眼冤，費事眼冤啊嘛。咁啊，但係對墨西哥真係有個先天性嘅隱，即係唔係隱憂啦，明憂啊。嗰個即係地獄高原球場真係搞唔掂喎，即係你唔係用幾個時間可以 train 到自己可以喺咁樣嘅地方裏邊保持到最佳狀態喎。嗱，首先我嘅心態就係一定要90分鐘 KO 對手㗎啦，冇得拖到82分鐘啊，拖到82分鐘啊必死無疑啦。同埋嗰90分鐘裏邊，你一定要用盡晒啲換人名額，係不斷去。首先你要用啲人去消耗咗對方先，然之後你換翻啲。我諗英格蘭最強或者即係幾隊歐洲隊都係啦。最強嘅地方就係佢除咗11人之外，你換可能16人、17人，相差唔算好遠。咁呢個係佢哋嘅最大優勢。我就希望即係今次真係要用盡佢咯。但係呢個亦都係引申就係，而事實上我哋譬如明內未用㗎嘛，知用唔用啦？咁羅渣士實未用到㗎嘛，即係未識用㗎嘛。
咁好多屈堅斯嗰啲又係未適用㗎嘛。類似呢啲情況係，我覺得呢場你點都要用咯。雖然你會預期就係哈利簡尼、比寧咸係一定踢足晒咁滯啦，至少。但係我諗其他球員，馬杜亞基幾廢都好，我傾向係上半場可能真係要用佢，但係真係要用得聰明少少咯。即係用佢嚟扯爆對手，但係後邊都要保，即係都要諗下呢條友咯。即係呢條友係一個隱患嚟嘅喺防守層面上。我覺得用馬杜亞基咧，左邊側定連拉舒福同哥頓都唔可以用啊。總之唔可以有啲同類型嘅人喺度左右係咁樣度浪費機會啊！所以我覺得其實呢一場係好適合摩羅渣士嚟打左翼，跟住配屈健士。我大膽啲，我覺得哈利簡尼應該下半場出，因為真係冇可能，唔係因為杜曹咧打埋開聲牌，佢話佢而家只能夠一日前去適應個高原啊嘛。所以其實成班球員係真係有機會，因為高原反應咧，比起今場更加立㗎。如果係咁嘅話咧，一定要出奇招㗎啦。我就係唔知佢點樣企法啦。嗱，呢個就睇佢保守啊，定係佢會唔會真係戰術大師？點樣企都好，9號10號嘅都係唔會夠膽抽走㗎啦。係比林好 OK 嘅兵咸，但係我覺得哈利簡尼錫住用啊，佢支大炮你啦，不得了，蘇利亞嚟嘅。務實嘅諗法。係唔會變11個照出。總之咧，嗱，你玩奇招有咩問題出現咧？用奇招，如果輸波最大鑊嘅係好大鑊嘅。奇招贏波咧就贏領隊噶嘛，奇招輸波咧就真係要着草啊！呢鋪人係，所以佢唔會冒險嘅。即係如果你嗱 OK 咁踢完之後咁喂，你想出咩人我已經出晒啦，咁即係結果都係輸喎，咁都冇辦法啦。但係如果我用收埋哈利簡尼，但係又入唔到波咧，咁跟住就會問啦，點解唔用哈利簡尼啊？上場先教練你。我覺得唯一可以斟酌嘅而家即係呢一場嘅11人有幾個位都可以斟酌嘅。第一個位就係你係咪繼續用史賓斯踢右先，定係索性不如真係假設維斯詹士仲未得，定係索性真係將懷斯水落去啊？咁你就一了百了解決埋嗰個所謂嘅。懷斯都大傷啊！而家問題係。係啊，佢話懷斯大傷嚟㗎。當佢冇傷㗎啦，出到啊，當佢冇傷㗎啦，而家。咁就如果你真係將懷斯懟埋落去，即係當佢蘇保斯禮咁樣用啊，咁你就至少仲可以順便解決埋嗰個即係安達臣同佢係啦個問題。你明內又好或者再進取啲咯，伊斯咯。艾斯啊，直接係啦。係咯，艾斯咯，係咯。咁跟住。呢個第一個可以斟酌嘅位啦，第二個位就係薩卡究竟同馬杜亞基，即係究竟薩卡嗰個狀態係咪真係未得啦嚇？完全唔做90咧，係咯嚇。咁究竟又或者調翻轉係擺邊個喺頭出先啦？如果真係兩個一齊出，咁同埋仲有一個真係最重要啦，好好笑嘅呢樣嘢就係。出哥頓做正選嘅時候咧，就大家喺度諗，喂，快啲出華舒福落嚟啦！出華舒福做正選嘅時候，就大家喺度諗，喂，你不如快啲出哥頓落嚟啦！即係而家咁好啦，咁喺呢場咁樣擺緊出做犧牲品先，係啦，擺緊出做犧牲品先啦。我覺得杜曹要諗計㗎啦，即係好似馬杜亞基咁，馬杜亞基咧，我發現咗㗎，佢只要一有時間，一有球權。一有多過3米嘅距離咧，佢就亂咁嚟㗎啦。所以咧，另一邊又係㗎，好多時間咧就推入中間㗎啦。你冇時間，反而佢會喺度走動啊。所以咧，對住呢啲咁樣俾多時間嘅對手咧，呢兩個係唔出得。所以反而真係要睇墨西哥究竟佢會點踢。你諗下墨西哥前面一球不失，全部主攻㗎喎，即係佢哋全部主搶㗎喎，佢哋真係攞盡嗰個高原優勢喎。咁究竟佢哋係咪會咁樣搶法咧？如果咁樣搶法嘅話，可能哥頓可以衝到一片天。我會想出哥頓先，就係打人哋嘅身後。但係真係要睇墨西哥點打。我覺得有墨西哥又唔會咁傻仔嘅，即係話主攻到尾咁樣。但係對英格蘭咧，其實大家都知，只要守住英格蘭就自己做唔到嘢咧，其實係好容易打落去嘅。所以真係睇墨西哥點踢，先再決定點樣去用呢一個哥頓或者拉舒福。
好啦，如果而家喺呢個情況之下咧，我都會偏向出哥頓啊，即係嚟緊呢場波，即係華舒福，即係啱嗰場波咧，正好似睇緊利物浦嘅加寶一樣，即係佢係咁死衝吸翻去右腳咧，即係冇前面成埲牆都照湧入去咧，即係講沮喪啊，即係明明第一場即係大家都覺得哇一出嚟，咦？即刻入波喎，同埋喺巴塞嗰時候點樣啦？即係其實最好笑就係咧，啲曼迷都話，會唔會又係曼聯嗰時個華舒福有咩變咧？係咧，咁呢個就係我諗哥頓啦，即係哥頓我預咗佢哋可能真係每日打一半嘅，即係呢個位應該冇人打得足晒全場嘅啦。咁所以先用哥頓先。羅渣士咧，可能真係羅渣士咧。但係羅渣士佢而家好似將佢當中間咁打。係變咗比利曼後備咁，好似係啦。係啊，即係又係有少少奇怪呢個真係。好啦，咁啊英格蘭，我心裏邊已經覺得收貨㗎啦，我算㗎啦，我唔擔心我16強。我想10對巴西真係，我寧願係啦，你轟轟烈烈輸俾安察洛提都唔好咁樣。係。一定對安察洛提嘅咩？唔可以對夏蘭特嘅咩？挪威對巴西喎。都係轟轟烈烈咁樣輸俾挪威可能。哈蘭特啊，挪威啊，嗱我睇完你睇有冇睇嗰場啊？啱啱挪威嗰場。有。我睇翻重播，我冇睇 live 睇重播。我反而有睇，係啊。我覺得普通嘅啫喎，即係普普通通嘅啫喎。咁夏蘭特都真係無聊。夏蘭特都好誠實嘅，咪同你講話對巴西輸緊㗎啦。係啊，佢哋係專心做 underdog，反而係有種氣喺度會守住，然後前面就有個你留一個後衞喺度死緊嘅一個夏蘭特，所以咧佢哋受到嘅壓力係冇其他隊咁大嘅。你諗下，如果我係西班牙隊嘅挪威，我都唔夠膽壓到咁前啊！即係如果係夏蘭特，所以佢哋係相對地。係啦，容易啲手嘅，所以有啲驚喜嘅，但係，都係嗰句，安察洛提已經，我已經對呢個人已經服晒啦。我覺得佢又係會諗啲唔同嘅奇招去搞佢呢個挪威，但係用客觀咁睇係好睇嘅呢場波，係啦，即係挪威對巴西。摩洛哥對法國咧，摩洛哥對法國會唔會有得爆冷咧？法國而家個勢勁到咁，呢個真係最強之矛對最強之盾喎。我就咁初步睇，我真係覺得除咗西班牙即係深不可測，可以有少少偷襲法國嘅意味之外，我暫時都睇唔到有邊一隊可以同法國抗過。我都唔係好信摩洛哥可以抗得掂法國，真係。你有冇見到有張圖就係話有個着住雷丁波衫嘅奧利斯咧？啲人就係話呢個就係 Bitcoin at 2007。點有人估到一個雷丁嘅右翼而家可以勁到咁樣咧？呢個奧利斯同埋真係。佢帶生埋呢個巴高拿，即係我咧係一個巴高拿 hater 嚟嘅，估唔到巴高拿都俾奧利斯用到咁好啊！即係用佢嘅拉扯，然後麥巴比咧就成為咗個受惠者，所以同之前嗰集一樣啊！而家麥巴比麥總肯做呢一個唔係第一點或者肯做配合咧，係好恐怖啊！呢個就係佢法國最恐怖嘅事啦。咁但係咧，如果你講成個聯賽啊，成個世界盃，可能防守最好真係摩洛哥。我覺得佢哋嘅緊嘅嗰個叫做佢哋嗰個緊緻度，呢個就真係好睇啦。嗱，又係花生友啦，佢哋邊隊贏我都覺得開心。嗱，某程度上，巴西對挪威、法國對摩洛哥都有少少6-4-7-3波咁樣嘅情況啦，係咪？西班牙對葡萄牙算唔算係最接近5-5咧？定係其實都係西班牙高一橛咧？西班牙高一橛。呢個我必須要將自己琴日睇嘅西班牙講翻出嚟。其實咧，西班牙對法德國嗰場咧，啲人以為佢哋大熱倒灶啦。其實佢咧係用咗加維同埋費蘭托雷斯打兩個翼，即係話咩咧？係一個冇突破能力嘅翼，然後去中間去猜對手。咁即係話佢哋個練波嘅感覺係超重，但係好勁。佢哋真係練到洛迪個狀態去翻巔峰啊！琴晚贏呢個奧地利係蘭力克教嘅，佢個逼搶係高普師傅級嘅呢個逼搶，但係西班牙用猜傳猜到折磨到奧地利致死。我琴晚好深刻印象，我覺得西班牙如果對葡萄牙都 run 到呢副計咧，我葡萄牙都真係會傷心而走啊！真係。葡萄牙已經有呢個世一中場組合㗎啦喎，都唔夠抽啊！唉，葡萄牙最大嘅問題係有個世10嘅領隊啊嘛。我以為你話佢有個曾經世一現時世10嘅前鋒。
唔係啊，係個領隊有問題啊。我反而覺得咧，即係葡萄牙咧，大家今日最驚訝嘅一個位就係換走 C 朗啊！即係換走 C 朗同埋抽起般奴費南迪斯咧，令到隊波係變咗身嘅。我自己覺得，即係成件事平衡咗啦，有翻個正箭頭啦，你先至可以即係絕殺到啦。咁我覺得，咦？我睇到唔通真係去到即係臨到死到臨頭嘅時候啊？係啊，死到臨頭嗰時真係要行呢招啦，係啦。唔係啊，冇錯。C 朗答咗你㗎啦，呢個問題有人問 C 朗有冇唔鋸啊，即係俾人哋即係抽走咗啊之類，跟住佢答咗你㗎啦，佢係唔鋸，自己唔係 starting 11㗎咋，即係佢暗示咗係你只要放我喺正選咧，你中意幾時抽走我，其實佢都會接受嘅，但係佢要做正選啦，簡單啲講。而家贏咗波梗係咁。就係咁咯，咁所以葡萄牙對西班牙呢場真係好睇嘅，真心即係即係期待嘅一場波嚟嘅。咁啊喺8強已經出現啦，咁啊希望4強如果站在一個觀眾嘅立場，就係法國對西班牙，跟住巴西對阿根廷啦。如果就係觀眾立場，就喺支持者立場，就希望英格蘭啦，唔好對阿根廷啦，如果係唔係英格蘭對阿根廷都係話題性啊，都係好多人想食花生㗎喎。係啊，呢個都係花生之戰嚟㗎。如果真係站喺球迷立場，會唔會對哥倫比亞好啲啊？好少少啊？嚇！我覺得瑞士會過到喎，我覺得瑞士會過晒下面，但係對阿根廷緊輸，係啊，我覺得係咁。咁不如就咁啦，英格蘭對瑞士啦。如果係用呢個角度嘅話，唔好對阿根廷啦，就係冇必要啊，冇必要用球迷角度就冇必要啦，係咪？冇啊，瑞士連沙基利都冇咗咧，所以對利物浦球迷嚟講唔係一個重要嘅一隊球隊。係喎，屆都有世界波嘅沙基利啊。咁啊，好啦，差唔多啦，今日開 OT 啦，開咗好長啊，加長版啊。咁啊，下個禮拜嗰集就希望就係踢完晒呢個16強之後啦，哭波桑係嘛，都機會都好大嘅，唔係踢完晒16強冇錯，係啦，踢完晒16強之後啊，咁就希望唔好係哭波桑啦，希望係打氣啦。阿傑應承咗我㗎，話說因為我下個禮拜會去紐卡素啊嘛。即係如果英格蘭我要得到打到去8強，我戴翻個頭盔先，我要得到我老婆嘅答應先可以上去紐卡素揾你一齊上去啦。咁阿傑唔揾我就睇下有冇觀眾喺紐卡素附近。總之咧，我就會喺紐卡素度睇呢一場8強啦。係啦，我期待啊！如果係英格蘭啦，係啦，如果係英格蘭嘅話，我想去英國度睇8強。喂，幫我帶啲波衫翻嚟啊！出局嗰啲波衫嗰邊而家半價啦，英國。OK。好啦，就咁啦。希望真係贏到啦。拜拜。拜拜。